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耐冇出新片啦。咁今日咧就過嚟玩 Roblox， 玩咩咧？玩唔係呢個，我哋玩 Level 8。即係咧之前更新咗 Lurker 呢個背影咯，係咯背影。之後可能大家好少玩，冇玩過或者好少玩。咁樣啦，咁咧佢就係講一個怪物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直接開始啦。咁我呢個係用鍵盤玩嘅，所以可能有少少難玩咯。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啦。咁我哋開始啊！大家可以喺左上角上，可以喺右上角上面咧見到嘅金數量嘅，咁金咧可以買嘢，但係咧呢啲係永久嘅，要用 Robux 嘅。咁我哋開始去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呢隻 game 啦嚇。呢度咧，你知唔知紅色呢啲其實係怪物嚟嘅？我哋攞個手電筒先，嗱，俾大家望下隻怪物。死緊，快啲返嚟！哦，咁靚仔啊，係咁爬入嚟，仲叫我 forget you 啊！我就唔 forget you 得未啊？可唔可以唔 forget you 啊？可唔可以唔好再響音樂啊？你快啲走啊！你喺度做咩咧？佢又入唔到去。死咗！佢嘅 jump scare 就係咁樣啦。嗰個人都死埋啦。咁樣咧，你個手電筒就冇咗噶啦。唔知點解。算啦，唔搵啦 ，lost 啦。我去搵下阿德先。哇！德啊，大人嚟啦！救命啊！呢隻叫唔知乜，呢隻好似鼻屎嚟嘅。呢個鼻屎係花名嚟嘅。救命！可唔可以唔好再嘈啊？你阿德啊？請問你哋究竟喺度做緊啲咩？勁啊！我哋上去睇下二樓有冇怪物。死緊，快啲走！我哋快啲上去先。咁你知唔知點解呢個係藍色啊？因為佢好特別，佢係呢個地方嘅擁有者嚟嘅。咁我哋上去睇下有冇鑽石攞啦。有鑽石。喂，唔好搶嘢啊！笑先。嗱，大家咧可以見到咧係會增加咗嘅。嗰隻咩嚟嘅？Lurker。嗰個新怪物咯就係。紅肉人。因為咁爽啊！攞個手電筒先。跳上啲架度係可以賺俾啲，對面有金啊！咁我哋就跳上去啦。不過你都要睇下怪物喺邊先得。有金，拎咗去。我哋一齊走啦。我記得仲有一個地方。先睇下怪物喺邊。好嚇人啊你！俾人攞咗咯。死得！怪物嚟啦！
你跌咗落去，爽喎！跌咗落去，跌咗落去好爽。有高喎。咁今日咧，我一定會帶到大家上山樓。喂，唔好搶嘢，唔好搶嘢啊嚇！恭喜你攞唔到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一定要上去嘅。蛋糕嚟嘅喎。呢啲其實只係花名啊，佢哋唔係真係叫蛋糕鼻屎嗰啲啊，呢啲只係我幫佢安嘅花名。死緊啦，你走啊！亂作亂跳 ，OK。鼻屎，唔係講錯嘢，係蛋糕啊嚇。蛋糕今日好唔好啊？覺得？喂，唔好嚇人啊！咁紅肉人喺嗰度，咁應該可以上到去，望下佢喺邊先，係咪落去？嗰度走啦我哋。我哋咧，先睇下，我哋而家開始，又係咪有人要嚟？咁應該大家咧應該就唔係嘅，我唔係好建議大家上去。紅肉人咁遠啊！我哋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咁大家喺度就唔好喐啦。點解紅肉人你要落嚟？山樓真係好危險嘅，我真係建議大家唔好。哇，Lurker，哇連殺喎！請問你喺度做咩咧？望咩咧？我好靚仔咩？我走啦。咁樣個電筒又冇咗啦。翻落嚟啦！睇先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嚿嘢？咁呢個 copper 嚟嘅，係一種金屬。我哋先睇下嗰隻怪物喺邊先。嚟啦！哇！全殺！哇！走先啦！我哋快啲走！咁我哋咧即刻轉我哋嘅 copper， 呢個只可以買一個高嘅。走啊！咁其實真係好難玩。請問你喺度做咩？快啲走！佢真係行得好快喎，佢寫住41.5，定41.2唔係我記得。但係佢轉彎轉得好快。過嚟啊！你望下，你點都會俾佢殺到啊！你係逃唔掉噶。哇！你啱啱做十字架。阿 Cus 俾人放咗出嚟喎。
大家嗱，而家係俾你聽一下佢首歌。哇！喂，你冇喺度騷擾啊！我拍緊片啊！阿 Cus， 其實阿 Cus 咧同阿 Lurker 嗰啲嗰個 chase film 係差唔多一樣，踢下足球，喂，踢足球，踢足球，踢咗去邊啊？踢唔見咗，跳咩？走啊！追其他人，唔好追我。咁俾大家揾下 Cus 啦。鼻屎。嗱，你望下幾快？佢轉彎真係好快㗎嗱。你哋唔可能會有啲唔相信嘅，咁我就入呢度俾你睇下。呢度佢有講佢啲故事嘅。嗱，呢個就係阿 Sandman， 即係佢全身用沙做嘅。我咧就叫我嘅花名就幫佢安成鼻屎。其實咧佢嘅故事係乜嘢咧？佢咧就係因為咧佢本身都係我哋好似呢種普通猴咁樣嘅，呢種普通猴。之後咧俾人捉去做實驗，所以就變成咁。呢個都係一樣嘅，佢成身都用灰做。呢個就係第3個。然之後咧呢個唔係好記得，呢個咧就係跌咗入去，然之後咧咩咧？之後呢個之後咧呢個就黑色液體啦。咁我哋翻去先。咁今日咧呢個都係 Welcome to 嘅。